馬騮喺呢度。頭先已經見到4隻，啊？哇！又係。今日咧就好早咧就我哋個叫做復活節嘅旅程。咁咧我哋6點零鐘出發，咁就而家咧阿 James 就揸架車啦，阿大斌就揸架車啦。咁我哋一行10日，咁啊會經港珠澳大橋咧去呢個珠海。咁我第一站咧就去飲茶。咁啊我哋有一個好好嘅行程啊！所有行程都由阿怡華去安排，咁啊，我哋跟住去玩就得㗎啦，等大家開心啲咧。今次咧，我哋行港珠澳大橋咧，就去過好多次嘅，但係由自己一個叫港車北上呢個行程咧，我係第一次嘅，咁啊，所以比較新鮮啲覺得。咁啊，而家我哋一路由呢個專業嘅司機一路咁去，咁我哋去港珠澳大橋，咁啊去珠海啦。但係今日咧個天氣有少少落微雨嘅，咁啊而家我哋咧就港車北上嘅。我揾條短啲嘅去跟啊！都好多車過關喎，6點都過多啦。今日我哋咁早過嚟都咁塞車，咁多車嚇，可能真係凌晨嚟。啱啊！阿大斌應該喺我哋後邊架車，喺後邊嘅應該喺後邊。咁我哋咧第一站係阿怡華安排咧去我哋珠海咧去海港飲茶，咁啊希望按 schedule 咧8點鐘到啦。阿哥，你入到去記得 double brake 啊，唔好撞埋人哋嗰度啊 ，double brake。
個？喺呢度㗎，喺呢度㗎，呢度啊，入去，入去啊，入去啊！打射個波啊要。爭啲，坐嘅係啦。飛返過嚟。好，你落地，跟住攞返過嚟。好，嚟捉實啊！攞返嚟啊！過嚟啊！呀，出嚟啊！出嚟啊！好耶！胡飛雲啊！喂，再嚟個，助跑，彈高啲！哇，好高！再嚟個！再嚟個，跳高啲！Nice work， 繼續啊，繼續啊，試下爬第二條路線啦。黃色嗰個咧多啲嘅，你睇下側邊可以行上去。係啦，哥哥繼續啊，上去啊，上去啊。係啦，我同細佬講緊啫。係啦，細佬繼續上。踩上去嘛，細佬繼續。踩上去綠色嗰嚿隻腳。媽咪望過嚟，老公你哋兩個一齊望過嚟啊！你哋兩個一齊望過嚟啊！媽咪，一二，打緊保齡球啊！呢度。嚟，一齊望住，仲爭4二獎啊！揸住個波啊！1、2，好。
行頭啦，咁樣咧就諗住係啦，就喺度睇緊海鮮。你哋玩下細佬？唔好啦！啲捉蟲嗰啲真係。真係啊！都有啲㗎，我都唔食。佢冇話叫你食。你煮都要30，1斤貴咯。係咯，你做你交唔交？有冇絕你啊？有啊。冇絕你啊？你買咗乜嘢咁開心啊？咩嚟㗎？墨魚。哇！佢仲喺度，仲有隻眼㗎喎佢，你同佢好 friend，你仲食佢？我好驚呢度啊！佢唔驚佢喎，係咪啊？有兩個人啊！好啦，而家人人都買咗嘢。哎呀，唔好食。仲有個墨魚啊！大鑊。你諗住買嚟玩㗎？唔係買嚟食㗎。我哋要食咗佢㗎嘛？你話你得啦，你擺低佢啦，媽咪，得㗎啦。我影唔到你樣嘅，放心。你俾佢啦。佢比較好啦，做得好好啊！佢係好脆嘅，脆少少得比較。我哋今朝瞓醒啦，睇下幾點？好啦，已經1點啦。其實我哋10點幾、8點幾，個個都陸陸續續醒。不過咧，我哋咧就喺度 hea， 係啦，唔知做乜嘢，因為今日冇特別行程，所以就攤下先。呢度係邊度啊？介紹下。
哋而家喺珠海坐呢個索道噃。早晨啊，各位團友。哇！75山啊！1500米啊！咁呢度我哋一路上去啦。要行落嚟好慘啫。佢哋嗰啲坐吊車，我膝頭哥唔掂喎。哇！咁啊，我哋咧呢度咧8位團友裏邊咧，我哋兩個白色頭髮嘅就唔上得去，唔坐得滑車。我哋可以坐呢個索上索落，但係唔坐得索滑車，係啦。呢就滑車啦，下面呢啲係啊。你影翻後邊就見到啦，你影翻後邊望下後邊地下嗰度。係啦，嗰啲就滑車啦。係啊。滑車上滑車落㗎。哦。點解咧？嗬？唔係呢個叫索道，就係淨係上呢一轉嘅啫。咁你唔使行啦，咁就去參觀下呢度個山，望到嗱，你睇後面幾靚嘢。係啊，好風景優美啊！優美啊！我哋排隊都可以慢慢影㗎啦。不過我咧咁樣搖來搖去真係咧，排好就好多喎，喺度排緊啊啲人。嗰度都唔算多啊。You're insecure, don't know what for. You're turning heads when you walk through the door. Don't need makeup to cover up. Being the way that you are is enough. Everyone else in the room can see it. Everyone else but you're insecure, don't know what for. You're turning heads when you walk through the door. Don't need makeup to cover up. Being the way that you are is enough. Everyone else in the room can see it. 好啦，我哋咧玩完索道，去呢個珠海1號呢間茶樓金碧輝煌，飲翻個下午茶先。各位團友，專上嘅 VIP 會席，我哋而家嚟到好靚嘅地方飲茶。冇錯。有人想表演魔術，睇住啦！哇，一杯啡，飛高啲，飛高啲！